今次我哋同大家一齊深入的士行業嘅根源性問題。Hello， 不會，因為聽說很貴。沒有，因為聽說這邊會騙那個遊客的錢。全部私家車可以做生意嘅時候，冇人會入的士嘅啦。而家嘅的士服務你唔滿意啊？但係已經有禮貌運動呢啲之類嘅，冇用。你幾間公司一齊做同一個生意，梗係大家鬥平去爭生意啦。只不過係司機受罪。我哋根據線人提供嘅最新消息，帶大家嚟到香港黑的嘅重災區，星期五午嘅時候嘅蘭桂坊。Hello，最多人投訴就係一定係蘭桂坊呢個位㗎啦。尤其是呢而家上邊呢一個位，因為呢一個咧最好去最多酒吧吸嘅地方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即係黑的嗰啲咧，就通常係呢條街嘅。隨住網約車嘅普及化，更加多嘅人選擇搭私家車。究竟係咪單純淨係因為方便呢？乜嘢都俾，淨係可以俾現金咯，好多。的士你可能未必有 cash 喺身，即係雖然而家好多的士都會有 PayMe 啊或者 Botbus 咁，但係唔係好多都有，所以好多時候如果冇 cash 就會 call Uber 咯。純粹係方便，真係有 cash 就搭，如果冇 cash 我都唔會搭。的士主要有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可能唔可以電子支付。其實唔係㗎，其實你去每個 Apps 咧已經可以俾你揀電子支付㗎啦。OK。透過的士司機介紹，我哋先知道原來而家市面度已經有好多專門為的士而設嘅 APP。會唔會考慮做的士？不會，因為聽說很貴。聽說很貴嗎？沒有，因為聽說這邊會騙那個遊客的錢。真的嗎？故意喊比較高的錢。如果係講星期五或者星期六嗰啲咧，的士係冇咁好嘅，都會唔話坐地起價咁樣真係嘅情況。係啊，我試過喺中環呢度有人咁就會搭 call 過赤柱加灣仔兩個 stop， 喺中環上車600蚊。個人係驚的士兜路啫。即係有啲壞嘅司機諗法就話，即係一啲衰嘅司機諗法，我去得呢啲地方我就諗住劏你，就因為你要求我啊嘛，你要求我車你翻屋企嘛，咁你300蚊翻坐地起價，你唔得咪下價咯，我實大把客嘅。咁有啲人覺得，算啦，我俾得起，或者我真係要的士，我咪會就範咯。但係咧最近咧，其實警方面咧，其實都有打擊嘅。Is it hard to get a taxi here? Sometimes. Sometimes. Yeah, Uber is better than taxi. 成日拒載咯，翻九龍就話唔載咯，或者禮拜五、禮拜六晚就唔載咯。桂坊會即係比較多人拒載，就因為係啊，驚話飲醉酒。一嚟飲醉酒啦，二嚟我哋的士司機咧，如果見你一個飲醉咧，佢通常都好難車你。但係如果你有個清醒啲嘅朋友陪你上車送你翻屋企，我哋都有機會車到，因為你個朋友會照顧你嘛。我哋揸緊車，我點照顧你咧？因為我哋有陣時最怕煩，你嘔咗落架車度，就算你俾500蚊清潔費我都要揸去油站度抹，都要清潔啦。但係當然你唔俾都得嘅，因為你嗰個法律條文係冇話有清潔費呢樣嘢，你只要按標俾錢得㗎啦。我都係完全唔知道有呢件事。但係話如果你真係嘔，咁我唔會俾你。你話你唔俾唔緊要，我咪報警咯。我報警等警察嚟，咁點解睇下點樣處理？可能警察到就話你入稟咩嗰啲小額錢債處追討佢又點？即係你要搞一輪好煩嘅嘢。講真啦，我覺得香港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啲司機好撚串，好短程嘅路程啊，不過問題佢哋係會鬧人咯。如果佢哋唔跳標嘅話，咁佢會鬧。因為喺台灣，就算佢哋真係有不滿，佢哋都係唔會表現出嚟咁樣咯。或者可能香港人太串，唔係太直接咯。係咯。佢俾得你上車，願意車你，佢哋都好少話唔禮貌。反而有陣時候，我覺得應該要互相尊重，唔可以話我俾錢就大晒。即係我試過有個朋友，個乘客就好唔係矛對佢，佢又唔係好熟路，佢問係咪前面嗰度轉彎啊？咁我乘客就一句同佢講你唔識路嘅咩？個個司機都咁轉㗎啦。我覺得我問下你，我唔想行錯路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咁樣答我，即係你唔禮貌對我哋咪可以唔禮貌對你咯。即係互相之係互相尊重嘅。的士哥哥同我哋透露咗的士同 Uber 之爭難以想像嘅內幕。繁忙時間佢不停地響㗎，我唔接佢就會派一張下一張俾我，我唔接佢不停派又佢就派一張俾我，即係好大需求。係好大需求嘅。咁我話點解 Uber 都會揀客
佢在咧。如果俾我揀，我會寧願唔加價。咁但係如果現有嘅好多制度或者好多資源已經喺的士呢一度，點解唔完善佢？全部私家車可以做生意嘅時候，冇人會入的士嘅。報道即係個個都係報道啲好表面上嘅嘢，但係報道唔到好深入嘅嘢。Taxi drivers in Hong Kong are very interesting. Oh, interesting. Okay. Why? Like They are just interesting. why interesting? They are colourful characters. Oh, okay. Like interesting personalities. 的士加價之後嘅真實示範，引入電動車抑或係無人車，政府準備全面改革，敬請留意我哋跟住落嚟嘅獨家內容啦！